點解咧？你睇下啦，一陣間你睇下就睇到咩環境啊？我哋就自己揾嘅啫，即係我哋自己咧即係房咧問咗佢哋先啦，問咗佢哋先。其實都係抒發啊，同埋啲我哋玩即係好開心，我哋覺得好開心嘅，因為我哋開心，我哋唔係表演嘅，即係我哋呢度咧就屬於全個空得兩季嘅啫，我哋唔係表演嘅，我哋唔係表演嘅，我哋自己玩嘅。玩咧又好開心啦，唱歌好開心啦，好過鬧人。我想好似你咁細個。咁點解你哋唔會考慮話過嗰度一齊？你睇下咩環境先啦，好？你睇下嗰度係咩環境先啦，好？好？你睇咗佢哋咩環境先啦，咁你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啊，好嘛？一講係好難，我哋好難表演㗎嘛，好難用説話表演答俾你聽㗎嘛。點解話一齊可以一齊？其實真係可以㗎。我哋純粹係玩嘅啫，我哋純我哋呢啲係自然。咁班大學生嚟講啊，你唔係得你哋幾個咁少係嘛？一班之中有好多個都同一齊嚟啦。我哋兩個自然，我哋係自然，我哋係完全純粹我哋係自然，真係自然啊！我哋。其他就唔知道喎，你哋睇下咧，佢哋可能表演啊，可能嘢係講得好好聽咁咯。佢哋覺得幾好啊！幾熱鬧嘅。係呢就熱鬧，有10檔8檔一齊唱嘅時啊，幾熱鬧啊！我喺假期啦，都係嚟嗰陣時咯，咁遊客嗰陣時啦，咁咪又好多啦，跟住唱乜啊？基本上都唱乜，因為太多人睇啦。今日係今日睇人比較得，基本上多啲收好多。係啊，嗰陣時我哋請人才冇得字，你哋冇得魚，因為冇得魚，因為唔想唱咩太嘈，咁我哋冇得魚咯，冇得魚我哋縮埋一邊玩咯。基本上我哋就係咁嘅，其他嘢咧就你哋自己去訪問下佢哋啦，清楚，有清楚基本上好嘛？係啊，佢啲似有啲啊，佢唔係你老似大學生咧，佢靚妹咁一個我真係會知嘅，但係靚妹唔好嚟，你唔好嚟嗰啲公園啊，知唔知啊？小心啲啊，好多鴨喎。好大個㗎啦，我真係幾多歲？我真係選題先，我真係選題先，我幾十開心。哦，OK。我幾十開心啊！你唔緊要影我咧，隨便影啦，我幾十開心。我幾十開心，係，即係你好開心啊！我唔係姓陳喎，我係陳找喎，陳開心。我喺度陳開心。佢哋話佢有個名叫喺嗰度，廁所隔離，好多人嗰度啊！最多係嗰度係啦，仲大啲檔喺度啊！係啊，我一定，佢一定會去。佢自己唱都唔得閒，唔使驚咯，你唔好仔去，好啦，咁多人驚乜啫？唔係